樂壇天后嘅鄧麗君咧已經離開咗我哋18年㗎啦。為咗俾大家重溫鄧麗君嘅歌曲啊，而家積極彩排緊嘅音樂劇咧，會將鄧麗君嘅經典咧融入喺個音樂劇當中，務求帶俾大家個耳目一新嘅感覺。今次呢部音樂劇請嚟高晨偉小姐以音樂劇形式獻唱鄧麗君一首又一首嘅首本名曲，我哋可以趁住呢個機會懷緬一下天后鄧麗君嘅金曲。高小姐啊，你喺呢次咧嘅鄧麗君嘅音樂劇裏邊咧，你會演繹咧鄧麗君咧邊幾首嘅金曲咧？又其實咧，今次會演繹差唔多有15、16首鄧麗君嘅金曲㗎。咁當中包括佢好多名曲啦，千言萬語啊，何日君再來啊，呢啲都有。咁咧當中亦都有4首咧係日文嘅添。咁其實咧鄧麗君嘅歌曲咧，俾到你嘅感覺又係點樣嘅咧？鄧麗君小姐嘅歌咧就係好柔情啦，柔情得嚟咧喺佢嘅聲音語氣裏面咧，其實帶有好濃嘅感情嘅。咁每一隻歌咧，其實佢演繹咧，除咗係個旋律優美之外咧，其實佢係帶出咗每一首歌裏面個歌詞蘊藏嗰個好深嘅意思咧，都係喺佢嘅字裏行間嗰度表達到出嚟嘅。